係啦，上個星期咧，咁啊 T 姐同我哋講咗築壇啦，係咪？咁我哋一齊去咗南洋中心度走土喎，咁我哋好有幸啦，成為第一批去呢個新店走土嘅人喎，大家知唔知道㗎？因為苗媽媽都啱啱鼓勵所有嘅小組都去走土，咁點知就係喺佢宣佈之後，我哋咁啱就去啦，咁所以成為咗第一批。咁咧我啱啱過去嗰幾日我都訪問咗一啲年青人啦，問佢哋去南洋中心走土有咩感覺，有咩嘢係令到佢哋特別有感覺。咁其中一個年青人就話去到嗰度之前咧就會覺得好似呢件事同我哋好遙遠啦，年青人因為可能奉獻建殿嘅，亦都唔係我哋最主力㗎啦，係咪？咁所以一路都係就係聽。咁但係原來去到嗰度，原來係會覺得原來咁近嘅喎，原來係同自己有關係嘅喎。同埋另一個咧就係有啲就係去完咧就發覺，哇！原來尖東咁多嘢食㗎，呢個都係冇錯，都係我哋同工嘅感覺。去完話我哋大家，哇！終於都唔使食致富嗰啲嘢啦，可以有啲其他好食嘅嘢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講完上個星期祭壇啦，咁我哋今日先會講築夢喎。咁築夢係乜嘢咧？我哋就一齊嚟到進入經文，唔係進入我哋今日嘅講道嚟到睇啦。今日嘅講題就係築夢進入命定。第一大點，你的專屬劇本。咁咧上個星期唔知有冇人記得上個星期 T 姐講邊個人物咧？有冇人記得㗎？上個星期講咗邊個人啊？聖經人物已經俾翻晒 T 姐啦，係嘛？T 姐今日唔喺度。唐心記唔記得邊個啊？係啦，非常好，好叻啊你！上個星期講咗亞伯拉罕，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一個同亞伯拉罕有關係嘅人喎，咁就係雅各。咁亞伯拉罕咧，咁生咗個好錫嘅仔啦，就係以撒。咁以撒有兩個仔。咁雅各咧就係佢其中一個仔啦，咁所以咧雅各就係亞伯拉罕嘅孫。咁佢嘅出世好特別嘅喎，當媽媽懷佢嘅時候咧，咁佢係一對雙胞胎喺佢媽媽裏面。咁喺佢懷孕嘅時候，其實喺母腹嘅時候啦，神已經有一個命定喺雅各生命當中喎。咁喺創世記25章23節嗰度已經話兩國在你嘅腹內，兩族要從你身上出嚟，這族必強於那族，將來大嘅要服侍細嘅。點解大嘅要服侍細嘅咧？雅各係細嗰個。咁喺如果知道猶太人嘅文化嘅話，係知道大嘅係非常之有福嘅長子。咁但係點解呢度神已經同佢媽媽講大嘅係要服侍細嘅？咁所以咧，其實可見嚟緊咧雅各生命當中係一定會有一啲好特別嘅事發生嘅。咁係所以咧佢嘅出世都好特別喎。咁就係喺創世記25章26節嗰度話，佢出世嘅時候咧係手搲住以掃，即係佢哥哥嘅腳跟嘅，咁所以就起名，幫佢起咗個名叫雅各啦。咁雅各呢個名嘅意思咧，其實就係抓住，就係搲住啦。咁佢嘅生命亦都真係正如佢嘅名字咁樣，佢係不斷嘅靠自己嘅力量去搲啦，去捉啦，去得着一啲嘢啦。因為佢嗰陣時唔明白，仲未認識神，亦都唔明白神嘅心意。所以唔知道原來可以依靠神嘅，咁佢就靠自己嘅能力不斷去搲啦。咁佢捉咗啲咩咧？佢搲咗啲乜嘢咧？第一樣就係長子嘅名分。咁咧喺創世記25章嗰度有講嘅，我哋就係睇31節嘅。咁咧嗰度發生咗咩事咧？咁就係有一日啦，阿哥好攰啦，翻嚟咁，總之雅各咧就好叻煮嘢食啦，佢就煮咗啲紅豆湯，咁就成功竟然係用一個紅豆湯同埋餅就買咗呢個長子嘅名分喎。佢就同阿哥講：你今日將長子嘅名分賣俾我啦。咁估唔到就咁用一碗紅豆湯就買咗呢個名分啦。咁所以咧，佢搲咗第一樣嘢咧就係長子嘅名分。第二樣咧，佢呃咗佢爸爸啦，咁就搶埋長子嘅祝福啦。咁喺創世記27章19至20節嗰度，咁咧我哋就睇 highlight 嗰兩句。咁雅各同佢爸爸講：
佢爸爸話我係你嘅長子以掃。點解可以到佢阿爸？因為佢阿爸嗰陣時已經好老㗎啦，已經睇嘢好朦朧，都睇唔清楚啦。咁就靠摸佢哋身上嘅特徵去到辨認嘅啫。因為以掃係好多毛嘅，咁總之嗰陣時佢就用一啲好狡猾嘅方法啦，就黐咗啲毛成功咗阿爸啦。咁咧佢就同阿爸講好給我祝福。咁所以呢個佢係好 intentionally 去做嘅，佢係真係去到爸爸啦，就係搶咗呢個長子嘅祝福啦。咁我哋聽到呢度就會覺得哇，呢個人都唔值得我哋去學習啦，係咪？又搶又咁點解佢卻係喺一開頭神已經同佢媽媽講將來大嘅服侍細嘅咧？咁咧？雅各雖然嘅做法唔好啦，咁但係喺佢生命當中有一樣嘢係值得我哋學習嘅。佢知道乜嘢係上好嘅福分。其實點解會用一碗湯就買咗個長子名分咧？其實係somehow係代表緊以掃佢阿哥亦都唔睇重呢一個名分嘅，呢一個長子嘅名分。其實係以掃佢自己都唔珍惜，但係咧雅各卻係知道呢一樣嘢好重要，長子嘅名分同埋祝福係非常重要嘅。咁佢嘅生命係點樣改變嘅咧？以至到神會去到祝福佢咧？咁就係我哋嚟緊要睇㗎啦。佢就係因着一個異夢啦，同埋咧佢嘅築壇咧，咁佢生命就開始經歷一個翻天覆地嘅改變喎。咁雅各啦，因為咗呢個哥哥嘅祝福啦，咁哥哥就話要殺佢啦。咁咧，所以佢就開始逃跑啦，開始走佬啦。咁喺走佬嘅路上咧，佢就發咗一個夢啦。咁我哋一齊要讀呢一個創世記28章10至15節啦。雅各出了別是巴，向哈蘭走去，到了一個地方，因為太陽落了，就在那裡住宿。便拾起那地方的一塊石頭，枕在頭下，在那裡躺臥睡了。夢見一個梯子立在地上，梯子的頭頂着天，有神的使者在梯子上上去下來。耶和華站在梯子以上，說：我是耶和華，你祖亞伯拉罕的神，也是以撒的神。我要將你現在所躺臥之地賜給你和你的後裔。你的後裔必像地上的塵沙那麼多，必向東西南北開展。地上萬族必因你和你的後裔得福。我也與你同在。你無論往哪裡去，我必保佑你，領你歸回這地，總不離棄你，直到我成全了向你所應許的。係啦，我哋讀到呢度，我哋上翻上一章，係啦，上一章呢個。咁咧，佢嘅好特別喎，佢喺走佬嘅路上啦，咁佢又求其揾個地方瞓啦，係咪？因為可能都係一啲荒山野嶺嘅地方啦，或者曠野啦。咁咧，佢就發咗一個好特別嘅夢喎。喺夢裡面咧，首先佢見到有個天梯啦。咁呢個天梯其實係代表緊佢真係喺嗰度遇見神嘅，因為喺個天梯嘅佢嗰度12節話有個天梯立喺地上嘛，咁有神嘅使者喺梯子上，跟住13節就耶和華站在梯子以上，係神親自嘅去到尋找佢，主動嘅去嚟到揾雅各。呢個亦都係雅各第一次真真正正嘅認識神、遇見神，因為喺佢呢一件事之前咧，可能佢都只係聽爸爸講。佢對於佢嚟講，神其實都係遙遠嘅。佢唔係真係自己去遇見神，但係咧喺呢一個夢裡面，佢第一次真係遇見神。咁神咧喺呢個夢裡面咧，同佢講乜嘢咧？佢一嚟就同佢講：我係耶和華。佢已經話俾佢聽：我係你爺爺嘅神，亞伯拉罕嘅神啦，你爸爸嘅神，以撒嘅神。所以咧，神係同佢講：我係同你好有關係嘅，我係祝福你祖先嘅神，亦都係祝福你爸爸嘅神。咁咧，跟住咧，神咧就開始同佢講一啲嘅應許喎。咁就13節到15節嗰度啦。咁好特別嘅，雖然咧雅各。我哋前面睇到佢嘅生命，其實佢好多做法啦，都係好詭詐啦，係咪？好狡猾啦，好唔啱嘅。咁但係神仍然俾佢恩典喎，仲要主動嚟揾佢，
並且俾佢應許。而呢個應許咧，我哋可以睇有一章有兩段經文擺埋一齊，係呢個。咁咧佢俾嘅雅各嘅應許咧好特別嘅，其實係喺創世記22章16至18節嗰陣時，神去到同亞伯拉罕講嘅應許係好似嘅。咁咧佢同亞伯拉罕講嘅就係：我必叫你子孫多起來啦，如同天上嘅星、海邊嘅沙。咁佢同雅各講嘅就係：你後裔必像地上嘅塵沙那樣多啦。咁係差唔多嘅，係咪？咁18節嗰度啦，萬國必因你嘅後裔得福啦。咁同樣對雅各講都係地上萬族必因你同你後裔得福。咁所以咧，其實神已經承認咗佢係雅各就係亞伯拉罕以撒嘅繼承人啦。佢去搶翻嚟呢個名分啦，神已經肯定咗佢。神俾個恩典，神亦都肯定佢，亦都真係將呢一個承認佢呢個身份，亦都將呢個應許佢要俾亞伯拉罕以撒嘅應許，亦都俾佢。咁但係咧，神再俾多一樣嘢喎，15節，我也與你同在。上翻上一張 PPT， 我也與你同在，你無論往哪裏去，我必保佑你，令你歸回這地，總不離棄你，直到我成全了向你所應許嘅。神話佢要與佢同在，總不離棄佢。點解神要去加上呢個應許咧？頭先都講緊啦，佢其實走緊路噶嘛，咁其實佢係躲避緊佢阿哥殺佢，佢亦都離開屋企人啦，其實係相當於就係無依無靠啦，係咪？其實神好明白佢嘅心情，好知道佢需要，所以呢一個應許係特俾雅各嘅，唔單止只係繼承咗前面冇啦，而係真係呢個應許係神真係特別俾雅各嘅。其實神俾我哋每一個嘅應許都係咁樣，都係特就係俾你嘅，唔會只係我哋繼承咗某父母或者任何人，而係神真係去到獨特喺我哋每一個生命當中都係有一個計劃，喺我哋每一個身上面都係有我哋專屬嘅人生嘅劇本。神喺創世嘅時候，其實已經為我哋每一個去寫好咗噶啦。佢亦都可能我哋依家都未必完全知道啦，因為大家依家仲係好後生啦，係啦，可能仲未好認識自己，唔知道將來要做啲乜嘢，所以我哋都可能未必真係明白神喺我哋生命中嘅嗰個命定啦，嗰個計劃，甚至乎我哋都會可能好似雅各咁樣靠自己嘅力量啦，咁就去到搲啦，去到捉啦，去到做一啲嘢，去到達成自己嘅目標。咁但係咧，今日要同你哋講，其實我哋真正要做嘅係乜嘢呢？就係去揾翻呢一個創造我哋嘅主，去尋求佢，佢就會向我哋啟示，話俾我哋聽，到底佢喺我哋生命當中嘅計劃同命定係乜嘢。好啦，咁雅各發完呢一個異夢之後，咁佢醒咗之後，佢點樣反應呢？我哋進入第二大點，觸夢進入劇本。我哋睇埋16至22節啦，我哋一齊讀啊。雅各睡醒了，說：耶和華真在這裏，我竟不知道，就懼怕，說：這地方何等可畏！這不是別的，乃是神的殿，也是天的門。雅各清早起來，把所枕的石頭立作柱子，澆油在上面，他就給那地方起名叫伯特利。但那地方起先名叫路斯。雅各許願說：神若與我同在，在我所行的路上保佑我，又給我食物吃、衣服穿，使我平平安安地回到我父親的家，我就必以耶和華為我的神。我所立為柱子的石頭，也必作神的殿。凡你所賜給我的，我必將1/10獻給你。好。咁咧佢就瞓醒咗啦，咁佢就發覺原來神真係喺呢一度㗎，我竟然唔知，係啦，咁佢真係唔知嘅，所以佢先至會有咁嘅反應啦，係咪？咁佢嘅反應就係覺得，因為佢真係好唔認識神，佢就覺得呢個係神住嘅地方。咁我哋可想而知，其實佢真係好唔認識神嘅。咁但係就神嚟揾佢，咁佢發完呢個夢咧，佢做咗啲咩咧？佢首先就係築咗壇。18節嗰度話，把所枕的石頭立為柱子，澆油在上面。
咁呢個咧，上次我哋一齊去築壇，大家都見到啦，阿 Melis 叔叔啦，就擺咗啲石頭喺地下啊嘛，係咪啊？咁佢咧就係做緊呢樣嘢啦。咁跟住澆油，我哋上次冇澆油啦，我哋一陣應該會澆油嘅，係啦。咁咧跟住啦，20節，跟住佢做啲咩？許願，係啦。咁雅各許咗啲咩願咧？我哋嚟睇落，佢許嘅願咧，好落地㗎，亦都好微小嘅。佢就係求有嘢食啦，有衫着啦，平安。呢個係咪大家日常所求啊？係咪啊？咁佢就係求咁切實嘅嘢，咁微小嘅嘢。佢唔係求啊要發達啊要點樣？因為其實佢嗰陣時嘅處境就係走難啊嘛。其實佢都唔知聽日發生咩事，佢有冇落身之地。咁所以佢就按住佢嗰一刻嘅需要，佢就去向神求啦。我就係你俾我有嘢食，有衫着，平平安安到某個地方，同埋將來可以翻嚟就可以噶啦咁樣。咁但係咧，佢許嘅呢一個小小嘅願咧，佢係喺神嘅手中咧，就變咗一個極大嘅夢喎，極大嘅異象。神咧唔單止成就佢所想所求啦，咁即係如果有讀創世記嘅，大家都知道之後咁佢完全冇事啦，係咪？唔單止有嘢食有衫着啊，呢啲全部都發生。咁甚至乎咧，佢一定冇諗過佢將來會有12支派從佢而出，而且佢將來會改名做以色列。依家大家都知以色列係邊度啦，係咪？係成為一個大國，成為一個國家，而且係名流千古。並且係真係萬國都因佢嘅後裔得福。神透過呢個夢同佢講嘅應許都全部成就。咁上個星期T 姐同我哋講過啦，祭壇代表乜嘢呢？就係奉獻啦、禱告啦，我哋與神相交相遇嘅一個地方。當我哋築壇嘅時候呢，神就會賜福喺嗰個地方，賜福俾你。你不斷嘅築壇就會不斷嘅蒙福。咁喺雅各嘅生命當中，雖然佢唔係好認識神，咁但係佢為神，佢發完呢個夢，佢就築咗一個壇，並且係許咗一個願，去獻上佢嘅願望，佢嘅嗰一刻所想嘅，佢嘅夢想。咁結果神就賜福咯。神喺雅各生命當中，其實係有一個命定嘅，正如我一頭所講。雖然佢唔知道，佢唔明白，佢亦都靠自己嘅能力去搲啦。咁但係當佢遇見神嘅時候，當佢真係去到向神許願，獻上自己所求嘅時候，神就可以將佢一步步去帶領佢進入佢嘅命定，成就佢所求啦，亦都成就神嘅心意喺佢嘅身上。咁咧講到呢個時候咧，咁我都可以分享下我自己。我喺信主之後咧，其實我有一個習慣嘅。咁咧就係我每一日即係都會喺自己房間咧，就係去敬拜啦，去禱告啦，去讀經啦。咁漸漸咧，呢個就成為我嘅祭壇。咁喺每一次咁樣去到與神相交相遇嘅時候咧，神就不斷嘅對我說話啦，亦都會俾我啟示同埋應許。咁我亦都喺嗰啲嘅禱告嘅時候啦，或者嗰啲嘅與神相遇嘅時候，我就不斷嘅獻上我自己，亦都獻上我嘅一切，無論係我嘅學業啦，我嘅家人啦，我嘅婚姻啦，我嘅關係等等，我都去到擺上，我就不斷嘅經歷神。咁我亦都去到經歷神蹟嘅醫治啦，亦都經歷關係嘅修復啦。我亦都後來經歷好美好嘅婚姻啦，甚至乎神就帶領我走入命定，今日成為利未人嚟到全職服侍神。呢一切都係超乎我所想所求嘅。同樣，其實神喺你哋每一個生命當中都係有一個命定。雖然你呢一刻可能唔知道係乜嘢，你都想象唔到你嘅將來，但係唔緊要嘅。今日你可以將你嘅夢想，就係你呢一刻可能真係呢一刻你所想要嘅，你所祈求嘅，你就獻上喺祭壇上面，就好似雅各喺祭壇上許願一樣，佢都係就住佢嗰一刻需要嘅，佢期望嘅，佢好想要嘅，佢就去到許願同神講，神就會祝福你，就會帶領你。將來有一日回望嘅時候，你會讚嘆神嘅作為係何等嘅奇妙。
好唔好咧？我哋依家都用一首歌嚟到敬拜我哋嘅神。